我哋發覺咧 H&M 咧最近咧睇佢啲 styling 好靚啊，即係進步晒嘅完全。嗱，由呢一套開始睇啦，佢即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牛仔褲係人都着噶啦而家，但係佢一個闊腳牛仔褲，米黃色嘅 jacket， 呢個係帆布啦，咁啊針織嘅米白色嘅長袖嘅 T-shirt， 但係咧佢提供咗少少唔同平常嘅 detail。就將個袖畫上去，將入邊嘅露出嚟。咁咧，甚至咧，佢有件黑色 T-shirt 喺入邊咧，都露咗少少出嚟。咁個領都係嘅，其實係3層嘅呢度。3層嚟嘅呢個係，即係 layering 啦。係，即刻好吸引啊！係啊，平無奇嘅本來一個 look 嚇。好嗱，我哋跟住咧，同埋有頂帽襯咗，襯埋件 jacket 嗰個 T-shirt 同埋件黑色皮帶啊嘛。OK。好啦，我哋去第二個 look。呢個 look 咧，咁咧即係當然係好街頭少年嘅打扮啦，即係我哋嗰啲老年咧都可以着嘅呢啲。真係？當然係啦，即係你唔好唔啱我啲靚仔，唔啱你㗎。你諗下自己以前有冇着過一件格仔嘅毛布嘅恤衫？係啊，喺呢度咧，你唔需要咁樣着，拎佢嚟綁嘅啫。點都有佢嚟綁啊！呢啲拎佢嚟着頸巾，牛仔恤衫啊。就呢個 sweatshirt， 即係整個咧連埋下邊條褲咧，我點樣講咧？我自己好中意咁嘅打扮嘅以前，但係有時咧我唔係一定話有顏色㗎，我咩都黑色咧，咁我拎件黑色嘅薄身中褸嚟綁，咁咧到到有需要覺得凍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會着上去啦。除咗落嚟都着上去啦。嗱，所以大家觀眾咧唔好成日話我哋哇香港成30幾度，點樣着咁多層啊？嗱，而家就入秋啦，就嚟冬啦，咁啊〜experiment 多啲，我覺得。只要佢唔潮濕嘅話，就可以着啦。好嗱，旁邊呢套都好靚㗎，好特別。我中意佢啲 accessories。係啦。同埋呢度，甚至咧，佢將個內褲啊突出嚟一個圈。係。佢呢啲係咪一樣係闊腳牛仔褲？要10幾20歲先好睇㗎。如果我有咁嘅身材，我都會咁着。其實都冇所謂㗎，嗬。冇所謂。係啊。嗱，所以 styling 的重要嗱，點解我哋成日會咁講咧？就係style 得好咧，吸引入去買。其實介紹衫容易，咩價錢喺邊度買好容易。但係你點樣 style 佢咧，係最難嘅，即係考功夫嘅有時。都耐唔中我哋見到有啲咧，嗰啲 styling 咧都話咁都得，你即刻唔想買啊！係啊，即刻唔想買嘅 styling 唔啱。嗱，我哋仲有我哋心水嘅 styling 啊嚇，呢一套咧，我覺得係極致啊，簡直係極致到咧。即係我絕對我自己會着啦，咁咧甚至咧啱啱推出出年春夏季嘅2026年嘅 Chanel 都好多咁嘅配搭啊，類似嚇 Chanel 好簡單啊，黑白配啊，黑白配咁咧，但係咧即係其實呢啲係好 unisex 嘅，Audrey都可以着嘅咁樣。係，我好中意黑白色。係啦，嗱佢白色 T-shirt 咁，然後咧有個冷背心，咁咧 again 咧。佢呢個係西褲嚟㗎，呢個唔係即係唔係跑褲嚟㗎，闊腳。喂，翻工咯。係啦，咁我講呢個 styling 就係好顯示到 H&M 咧，即係近來咧，即係佢哋對 styling 嗰方面好落功夫啊。或者根本咧，即係幫佢哋即係做 style 嘅同事咧，佢亦都好有見地。即係佢其實唔係好高深嘅啫，但係啱啱好咧，係俾一般人望上去，同我平時嘅打扮唔一樣喎。但係 at the same time，佢哋係着得落嘅，呢個好重要。係啊，咁咧甚至咧，就喺後邊咧，我炒一件褸，你夾埋一齊。當天氣涼啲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咁樣着啦。甚至係咪唔使着上身咧？綁喺 somewhere 啊？綁住腰，綁即係綁膊頭。係啦，一樣得。旁邊呢套都好好嘅。呢個咧。即係佢用淺灰搭深灰啦嚇，中灰啦，呢個都唔係深灰。咁咧恤衫係淺藍灰。係。咁咧，如果呢個咧，即係如果係咁樣恤衫襯佢咧，我覺得爭咗一樣嘢，因為咁樣嘅話咧，即刻俾人爭咗啲喎，唔夠型喎。有啲又縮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加件係 T-shirt， 加件 T-shirt 喺入邊咧，咁嘅 T-shirt 甚至可以咧帶離開灰色系列。你放藍色，突條領出嚟咁。係啦，突條領出嚟，呢個領突出嚟咧，咁呢個恤衫領唔需要咁平整嘅，放上去，係咁樣都得㗎。
OK， 係咪？即係你咁樣着嘅話，就完全你個感覺就唔一樣啦。因為你咁樣嘅恤衫嘅手臂嘅露個恤衫腳出嚟咧，好話縮嘅真係會。但係你有個 T 恤冚一冚佢咧，又另外一樣嘢啦。因為呢個好似又多咗層，你個 T 恤喺呢個位係咪？冇錯啦，係你露出嚟，見到 layering， 係咁就好好啊。咦？嗱，講開個恤衫咁樣突出嚟咧，甚至係攝一半都得嘅喎，其實唔使攝晒出嚟嘅喎。係啊，露出嚟少少咯。嗱，因為咁樣太過撇，即係撇有撇嘅靚嘅。但係咧喺呢個 look 嚟講咧，我覺得就有啲浪費咯。即係如果我哋真係有件 T 恤加埋落去就好唔同，甚至係 accessories 啦。雖然頂帽都係襯得唔錯嘅，都係灰色，但係。係啦，咁有即係如果我會拎走佢，我用另外一個顏色着，我唔會用灰色。哦，你會用咩色咧？如果係我都係會寧願用即係個藍色咧，呢個藍色佢啦，咁係同埋藍色嘅系列唔一定要 exactly 嗰個色去戴對帽。好，我見到有一個都沙得好靚，我要影埋嗰個先。好。呢個哇，我哋見到嘅都好喜歡嘅 styling。係啦，呢個 styling 好靚，但係個顏色嘅配搭咧，同埋甚至雖然同樣嘅 sweatshirt。因為個 sweatshirt 咧，佢呢有啲字繡咗上去咧，突然之間就好 preppy， 好 preppy look 啦。點解叫做 preppy look 咧？因為咧佢有卡其褲啦，佢唔係牛仔褲咪其他褲啦，卡其褲啦。咁咧就 sweatshirt 係繡咗字 sweatshirt 啦。咁啊加埋有個恤衫 Oxford 嘅恤衫咧。咁頭先我哋都講嚟啦，即係你攝出嚟嘅話咧，唔好兩個一齊出嚟攝。另外一半攝起佢，唔好放埋一齊。但係整個顏色咧連埋，即係佢有卡，突然間走個卡其色出嚟咧，唔係唔得㗎。卡其色得，佢係卡其，其實佢係olive green 啦，當佢係嚇。咁咧，其實佢哋係同一個 family 嚟嘅。係啦，所以佢呢個灰嘅帽咧就同咗個 sweatshirt 就同咗啦。係啦，同埋呢度有 detail 嘅喎，佢呢個位喎。係啦。綁咗鎖匙扣一抽咁，一抽鎖匙扣，同埋又有一隻顏色就突咗出嚟啦。呢一個就佢準備你整個 Lamumu 嘅，叫個 Lamumu。我呢個好中意啊！呢個 Happy Look 係啊，